大家好，我係菲力啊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一個攝影神器嘅，咁啊就係呢隻咧 Genie 嘅煙機。咁當然啦 ，Genie 嘅煙機咧可能好多人都知道啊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最近就出咗隻咧 Genie 嘅 Ninja。咁大家一齊睇下咧，呢兩隻煙機究竟有咩分別，同埋咧究竟咧煙機點解會成為咧新一代嘅攝影神器嘅？咁開始條片之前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channel 啦，有咩意見咧下面留言俾我嘅。咁我哋即刻咧嗱嗱聲快啲去睇下呢隻煙機咧又可以做到啲乜嘢啦。咁唔知大家其實知唔知道咧？其實呢隻牌子咧係由香港人去創立啦，亦都係咧去做咗研發啦，都包括心機、人力、物力咧去做呢啲嘢出嚟嘅。咁當我哋攝影師咧，無論係影硬照又好啦，拍 video 又好啦，世界各地嘅唔同攝影師咧睇到呢隻煙機咧，出現，我自己認識佢咧就係 Kickstarter 嘅時候出現啦。咁到後尾了解咗先知，哦，原來係香港人嘅一個牌子嚟嘅。咁但係咧就好多人都未必知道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影食物啦、影 product 啦，基本上一定會用到佢啦。咁甚至乎咧，我哋拍 video 啦，好多時有時拍 MV 啦、拍廣告啦，咁甚至乎我最近有隻廣告都係用咗幾部咁嘅煙機去做效果啊，咁亦都係會用到佢嘅。咁點解會話佢係一個攝影神器咧？咁大家咧就今集咧就可以睇下咧，究竟呢隻嘢咧有咩功能咧，做到啲乜嘢啦？咁同埋啊，佢而家新出咗呢隻 Ninja 咧，細隻咗咁多，價錢平咗咁多之後咧，咁功能上面咧有冇改變啦？咁全靠啦 PMI 嘅團隊啦去研發，佢哋自己嘅煙油啦。咁其實嗰啲煙油咧，其實就係話咧，除咗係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 effect 啦，同人哋嘅配方唔同之外啊，仲係咧冇毒啦，亦都係食品級嘅。咁大家咧都唔使擔心佢個煙油啦。咁另外就係咧，因為佢哋技術團隊咧，自己本身都有拍嘢啦，同埋本身都有幫人哋去做啲製作嘅。咁所以對於一啲嘅effect 效果咧，佢哋都係好熟手嘅。咁 PMI 咧而家有兩個型號啊，一隻就 Smoke Genie 啦，咁啊之前出咗噶啦，另一隻 Smoke Ninja。咁今次嘅主要介紹咧呢兩隻咧有咩分別啦，同埋咧佢究竟咧有咩功能噶？咁講講 Smoke Genie 嘅 spec 先啦，咁大概係300克啦。咁其實咧佢用2粒18650嘅電池嘅，咁即係話咧你可以自己換電啦。咁佢咧有兩個 mode 嘅，一個 standard mode 啦，一個 pro mode 啦。咁兩個 mode 咧就有5個 level 或者10個 level 可以調校嘅。咁佢一共有3個 kit 啦。咁今日咧就係介紹 professional kit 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有高要求啲，仲有 event kit 可以揀啦。咁另一隻係 Smoke Ninja 啦，咁啊比較細隻啲，方便啲攜帶嘅。咁啊 USB-C 咧1.5小時就已經可以插滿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係用1粒18650電嘅啫。咁啊都係咧，比起咧佢 Genie 咧就係細隻啲啦，用電咧又少啲啦。咁但係個效能上咧其實咧都好好嘅喎。咁一陣間都會同大家去分析下啦。咁佢有3個簡單嘅 mode 嘅，一個 fog mode 啦，一個 dry ice 啦，同埋一個 stream 嘅。咁就係大家可以一陣間睇個效果啦。咁首先同大家開箱咧，就係 Smoke Genie 嘅一個 professional kit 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想直接睇 Ninja，可以飛去後面睇Ninja 嘅介紹嘅。咁呢度就介紹翻 Smoke 唔好意思跌咗，係 Smoke Genie 嘅一個professional kit 先。咁首先咧就講佢啦，一定有可能說明書啦。咁其實隻嘢其實已經係一路用緊開過啦。咁啊唔係一隻全身打開就俾大家睇啊，因為我拆過晒啲嘢啊。咁啊記得咧就睇說明書，因為說明書都幾重要嘅，因為入邊咧有寫翻咧佢啲功能啦，同埋有啲乜嘢需要注意嘅地方嘅。咁入邊咧有2個嘅頭啦，一支嘅煙油啦，係啦。咁呢啲煙油咧就係佢哋特別調校過，咁啊個效果係比較好啲嘅。咁但係咧其實你都唔使怕咧話個煙油要用得多啦，因為其實咧就我覺得都好襟用嘅煙油。咁啊除非你話要開得好勁嘅啫。咁另外個電盒咧，因為我攞出嚟有電，咁所以都係吉盒嚟嘅。咁另外一個遙控啦，就可以多控制嘅。咁譬如你有幾部機咧，可以一個遙控制晒。
咁另外一個腳架嘅轉接頭啦，就俾你咧方便翻個腳架佢上螺絲啦，又或者燈架上螺絲啦、安裝啦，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呢個機體本身啊，咁因為我已經拆咗個頭用緊啦，咁就裝咗落去啦。咁個煙頭咧本身咧係可以入邊咧有一個油倉。咁個油倉咧就係如果你插咗個油倉落去咧，佢會自動 detect 到，咁先會着俾你出煙發熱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冇插到咧，佢係完全唔俾你用嘅。咁呢個都幾好幾安全。咁另外一條軟管啦，咁方便你咧係唔同角度啦，需要一條軟管咧去周圍去伸入去出煙啊，又或者一啲咧譬如杯裝嘅嘢啊，你想有個軟管咧伸入去咧都有嘅。咁另一個咧叫加強嘅風扇啦，咁就係咧即係一陣都同大家試下個效果啦，咁就係令到煙咧更加快去擴散嘅。咁另外就有咧一啲管仔嘅拼件啊，真係講緊拼盤咧，係啦，冇錯一啲咧即係導管嘅配件。咁另外有嚿棉啦，咁就係負責咧另一種效果咧嘅霧化嘅。咁另外就係咧有個頭咧就係俾你裝翻個風扇咧，頭先提到咧就係咧可以令到佢更加快霧化。咁陣都同大家會試一試。咁另外一條 A 到 C 嘅線啦。咁首先咧，同大家即係攞支茶去對比下呢個 Smoke Genie 嘅一個即係大細啦。咁其實咧個 size 都 OK 嘅。咁雖然而家新風係再細啲啦，咁但係呢隻咧係都 OK 可以啫，好方便咧，唔似嗰啲即係好大隻嗰啲以前嗰啲成台咁抬出去嘅煙機咁大隻。咁呢隻都會同大家試下咧，究竟咧呢隻咁細煙機咧同一啲大嘅煙機比較。咁好多測試咧都會喺條片度做測試啦。咁啊俾大家睇下咧一個嘅即係效果。咁另外就係咧，即係大家如果想睇咧，即係 Smoke Ninja 嘅話咧，咁可以飛去後面睇 Smoke Ninja 嘅。咁呢一隻咧，其實喺度用得開啦，即係其實我之前咧都有買過另外一個牌子嘅，咁但係即係當然係好失敗嘅設計啦，即係可以話好失敗。咁啊，大家一陣間可以睇埋落去。咁頭先提到咧，佢兩個毛啦，一個普通毛咧係可以咧，無論係火力啦，同埋咧呢個風量咧都可以有5級嘅大細。咁 Pro 毛咧就可以咧每邊有10級嘅大細嘅。咁佢嗰個油倉咧，咁其實嗰個蓋咧其實幾得意嘅，用磁吸嘅設計啦，一掹就可以掹出嚟嘅。咁另外油倉咧，都係可以咧有個位咧，即係防止佢漏油啦。咁你可以咧冇油嘅時候咧，直接接翻落去嘅。咁另外咧，電池咧就係用緊18650啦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嚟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你係內置電咧，有陣時你要插 USB 啦。咁如果佢而家可以用18650咧，咁你冇電嘅時候咧，直接揾兩粒18650落去就已經可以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如果拍開嘢嘅，或者要玩開嘅電筒啊，咩玩開啲風扇嗰啲咧，通常咧都唔會未聽過18650噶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咧，喺 Standard Mode 之下咧，5個模式嘅，即係5個火力咧，即係大約咧嗰個煙咧個效果係點樣啦？咁另外頭先咧有加嚿棉落去咧，都以為有啲人就話啦，我睇過話似啲魚缸嗰啲棉啊，咁其實唔係嘅，佢令到咧個煙嘅變化又會唔同咗。咁大家咧有需要咧，即係可以有唔同嘅配件咧，就去用唔同嘅即係效果啦。咁例如咧，好似風扇咁啦，即係大家都見到啦，即係可以令到個煙啊即時咧係加強去霧化啦，同埋咧加強去散發出嚟成個室內啊。咁呢樣嘢咧係啱一啲咧，可能你想喺一個好大範圍裏邊咧做一啲煙霧啦嘅效果咧，咁就可以用呢個啦，更加擴散得快嘅。咁另外咧就有當然有遙控嘅效果啦，咁但係咧即係唔好以為一個遙控好容易做啊，咁啊試過咧另一個牌子真係好大鑊啊，即係啲遙控咧真係好痛苦用到。咁其實呢部煙機咧，即係都係幾方便嘅，即係例如喺你一個室內嘅 studio 啦，你想嘅成個有一個煙霧嘅效果咧，咁其實咧好快速啊就可以見到咧嗰個分別喺邊度，咁亦都可以做到一啲舞台嘅感覺，因為咧啲燈一打出嚟咧，即刻咧有個感覺唔同晒。咁當然啦，究竟係要一部啦，定係要幾部你嘅叫做 event kit 咧？咁就當然睇翻你哋大家嘅需要啦。咁好多人都會問啦，究竟咧即係我抬部嘅大煙機出去同有部細煙機有咩分別咧？咁當然你抬部大煙機咁可能就你唔介意，即係抬咁大部咁都冇阻唔到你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即係喺一個咁細部嘅煙機裏邊咧，都同樣可以做到更好嘅效果嘅話咧，即係我相信咧，大家即係如果又想買煙機應該都會揀翻咧，即係 Smoke Genie 嘅啦。
咁另一部介紹咧就係啱啱出嘅 Smoke Ninja 啦。咁啊 Smoke Ninja 咧唔單止係細部啲啦，功能又強勁啦，仲要緊要嘅係咩咧？就係平啲啊！真係非常之平啊！即係千零蚊嘅價錢咧，有一部煙機玩下咧，即係以前嚟講真係不敢想像啊！咁同埋咧，即係佢叫做啊，即係細隻咗之後咧，即係有冇扣減啲功能啦，又或者係冇咁好用咧？咁呢條片咧都同大家咧會去睇下試下嘅。咁首先同大家開個標準套裝嚟睇下先啦。咁一個軟嘅硬地嘅盒啦，即係布盒啦。咁但係 OK 嘅，幾好啊，因為咧夠細個。咁入邊咧佢又擺多支油啦、遙控啦、個油倉啦。咁另外煙機啦，咁仲有咧一個咧叫做上翻螺絲位嘅小配件嘅。咁入邊仲有咧一條管啦，同埋一嚿麵咧。咁大家都可以咧喺個套裝入邊咧已經齊晒所有嘢。咁值得一個幾好嘅嘢咧，就係佢油倉嗰個蓋咧，之前咧就嗰代，即係唔係之前嗰代咧，應該大隻嗰隻咧，其實就係一個純次級嘅。咁依家呢個一代咧，就可能驚大家甩啊，咁所以咧佢就加咗個扣落去，咁啊又可以防止大家甩咗個油倉蓋啊。咁而呢兩粒嘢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嘅掹啦，咁就可以咧做一個磁力掹，又或者螺絲掹咧，咁啊上翻去啲燈架腳架嗰度咧，就會方便大家使用。咁油倉方面咧就係同 Smoke Genie 係通用啦。咁遙控咧同 Smoke Genie 有啲唔同嘅，就係一個單一個嘅控制嘅啫。另外最緊要咧就係有條管咧同埋嗰個面咧去做翻咧嗰啲嘅 effect 咧，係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咁啊當然佢呢隻都有跟埋啦。咁 Smoke Ninja 咧就會簡易啲嘅，咁啊分咗3隻 mode 嘅啫。咁有 Fog mode 啦，一個 Dry Ice 啦，咁一個 Slim 啦，咁就係一個即係3種啊唔同簡單啲嘅，即係唔識咁多嘢，一撳咧就已經有個效果啊。咁但係要留意咧，就係每一個 mode 咧都會有一個秒數啦，即係怕你 overheat 啦。咁佢咧就好好嘅，因為撳住之後咧，嗰條 LED bar 咧就已經開始會倒數噶啦。咁亦都係啦，佢回去嘅時間回翻上去咧，條 LED 會跟住回翻上去。咁算係一個傻瓜模式啦，令到大家即係唔會唔小心咧去熱得滯啦，過熱嗰個頭嘅。咁啊呢個係我覺得比較好嘅設計嚟嘅。咁呢度可以睇翻咧，即係3種唔同 mode 嘅 texture 啦。咁左邊就係 Fog， 中間咧就係 Dry Ice， 而右邊咧就係 Slim 嘅。當然遙控功能咧都係順利啦，冇乜大問題嘅。咁呢樣嘢咧都係咧，咁啊同叫做啊 Smoke Genie 咧有少少唔同嘅遙控，咁但係咧都係普通用都夠晒噶啦。咁 Smoke Ninja 咧就係用1粒嘅18650嘅電嘅，咁亦都有個電池蓋咧係用磁吸設計啦，我幾中意嘅。咁我發覺呢個設計師咧幾中意磁吸設計呢樣嘢啊，幾方便。咁另外18650都係啦，但係隨時咧即係大家都好容易揾到一個電池啦。咁萬一你插唔切電啦，或者一粒電咧需要更換嘅話，亦都係自己咧買粒電咧嚟更換嘅。其實我幾中意呢個加咗呢個唞下效果啦，咁好多咧要做到一啲嘅，即係好似乾冰啦，又或者好似食物上面啦，要佢咧即係將啲煙咧係依附喺嗰個物體嘅表面嘅話咧，加咗呢個頭咧真係好用嘅。咁大家可以按住唔同嘅需要咧去加翻呢嘅配件上去。咁其實綜合嚟講咧，即係如果大家係一個專業攝影師啦，又或者係你係要揸機揾食啊，或者係你想多啲效果隻嘢咧，即係多啲配件自己可以控制到嗰個功能啦，即係佢嘅煙量啦，佢嘅出風量啦。咁我覺得專業套裝咧配合呢一隻咧，即係咁，我覺得係啱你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唔係嘅，可能我影下 cosplay 啊，或者我平時係比較少用煙機啊，我又想嘗試下，咁我覺得一隻咁平嘅 Ninja 咧係絕對值得入手啊！咁啊，即係唔係專登同佢賣廣告啦？咁始終因為即係講真，煙機嚟講咧，其實佢而家之前嗰隻咧已經係無從敵手，任你攞另外啲牌子，就算我之前買過外國牌子都好咧，其實佢哋嗰個功能係完全唔好話功能啊，係根本成個產品咧完全都唔係同一樣嘢嚟嘅。
大家唔好以為咧煙機好係必然嘅，咁啊好痛苦地咧，以前咧叫做冇得揀啦，就買一隻美國牌子嘅煙機啊。大家可以睇到咧個煙量咧唔單止係少啦，仲要係部機貴啦，好容易過熱啦。咁啊基本上咧就唔係話用唔到，但係咧一睇就知咧完全唔係同一樣嘢嚟嘅。咁所以咧煙機無論係佢技術啦或者煙油咧，對嗰個出嚟嘅效果咧都可以好大影響。同埋有啲細節位啦，例如係咧，即係佢嗰個機咧，仲係用緊即係 micro USB 咧，咁係冇咯，可能當年可能係咁咯，但係有啲設計咁啊設計得好啲咧，好似遙控咁。頭先咧我都講過話，遙控咧好唔係必然嘅。咁你咧依個加遙控咧，你要加咗一個模組落去啦。咁但係加完之後咧，唔知點解條線咧又頂住企唔到喎。咁然後咧即係都唔知點算之下咧，佢又冇螺絲位啦。咁所以咧諗到不如咧就咁樣企住，咁所以咧一件產品好咧，唔係必然嘅事嚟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即係叫做有個咁好嘅煙機咧，實在係幸福嘅。你即係作為一個領頭大哥，出一隻細機之後，個功能亦都 keep 翻咁多，我覺得咧就冇乜得揀噶。即係就算你有其他牌子都好啦，咁你佢始終都係喺嗰個無論係煙油啦、研發啦、機身設計啦、功能啦。咁其實成個都好成熟，咁所以咧喺呢個咁嘅價錢裏邊咧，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即係新一代嘅攝影神器嘅。咁如果大家咧即係對於有拍攝，即係可能拍 video 又好啦，即係影相又好啦，甚至乎頭先即係提到講 cosplay 啦，咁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買一個翻去玩，基本上係好好玩嘅，亦都好好型嘅。咁所以咧我都推薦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去試下即係啲煙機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，記得 share、lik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有咩意見可以下面留言俾我，或者對煙機咧有咩意見，或者你有咩特別嘅想法都可以咧下面一齊留言傾下嘅喎。咁記得咧就 share 同 like 我嘅片啦，因為咧有你哋咧 share 啦，同埋咧有 like 啦，跟住仲有留言啊，咁先至可以咧戰勝呢個 YouTube 演算法咧推條片出去㗎。咁所以咧記得咧就係留言一齊傾下 like 啲片 share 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揾啲新嘅特別產品咧同大家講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